3集啊嚇。係啦，嗱第3集頭先我哋就如果將呢個改咗做廢水，咁佢就排出嚟嘅就係2級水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仲有個洗嘅方法就係呢個。我哋由佢擺喺度先，我哋還原翻呢個先，塞翻佢落去。一開頭係咁噶嘛。我哋攞多條喉。將佢啲水截咗，唔俾佢入水箱，因為呢啲我哋洗機嘅水嚟嘅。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攞多條喉啦。將佢水箱頂解咗佢。哦。因為而家咧係第3、第4、第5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洗機。第7支芯嗰啲水。係啦。嚇。嗱，咁佢都會經過個壓縮泵，會泵上嚟嘅。係。咁只不過我將佢個水唔入水箱個水改咗佢，截咗佢，變咗做廢水，等我洗機。OK， 明白。咁我就將呢個位解咗佢啦，一樣同一方法解。跟住將佢上水呢條喉塞落去，我預先已經做定咗個位㗎啦，塞落去。跟住封翻佢。嗱，咁個廢水封咗嘅，佢全部水叫做走勻晒所有芯，上咗水箱嘅水，咁佢就會直接流出去。係啦，你話咁樣咁我哋 test 唔到佢廢水會唔會出到水咯？係嘛？咁我哋亦都可以即係頭先嗰條喉唔掹，兩邊一齊出。即係等同你部機正常運作，不過唔上水箱啫。即係正常1級水同2級水同一時間出，亦都可以。係啦，方法有2個嘅。因為水啦，其實有一個壓力㗎嘛。係啊。咁我哋閂完水喉，如果你泄壓力嘅，就開埋呢一個，等佢啲空氣可以喺呢度走翻，咁就可以泄咗個壓力嘅，少少壓力啦。其實影響不大，但係就會好啲。咁我哋開水之前閂翻佢啦。開水。好啦。而家我哋開咗水喉㗎啦。係啦，你會見到嗰度有2條喉都會出水嘅，一條就係飲得嘅，直接飲用；一條就係2級水。咁暫時未有住嘅，因為佢要用大約5至10分鐘先至可以谷得上去個壓力泵度。OK。好啦，我哋個水咧，首先咧一定要開咗個電源先㗎。係啦，電源電源一定要開咗。開咗。咁啊，我哋就要打掣啦。打掣。我哋唔開熱水住嘅，我哋開凍水先。凍水就綠色。綠色。開機會有聲，啲就代表後熱。好啦，你聽到有聲有水聲，咁我哋就伸隻手摸下個泵個壓縮機有冇開 ？OK 有，佢就會有微微震嘅，你會 feel 到。咁都有震啦。係啦，咁但係而家未係震得勁嘅，因為啲水開始入緊去啫，佢未泵上去水箱嘅。你 feel 到好似強咗啲啲喎個水，咁其實咧佢就入緊水上去個水箱度。咁個水箱我哋頭先改咗個位，直接出水，直頭洗埋佢。而家係洗水洗芯嘅時候，所以唔可以直接駁落我哋嗰個儲水箱，只能夠係出啲水去嗰個星盤度，係洗芯。而家洗全部嘅濾芯啦，7支芯要洗啦。咁而家係出緊水㗎。嗱，你見到而家啱啱開機出嘅呢一個水係2級水嚟嘅。哦。如果1級水，佢幾時先會有呢？大約5至10分鐘先至會有個1級水出翻嚟，因為佢要經過個壓縮泵上去個水箱，係需要時間嘅。同埋佢經完個壓縮泵，亦都會經過大約4至5支濾芯。因為我哋7芯機嚟㗎嘛，咁我哋先至會出到個2級水。咁而家個1級水就由佢放，同一樣倒數20分鐘。佢出水開始計喎。係啦，佢出水就開始計20分鐘啦。而家未出水就冇得計。係啦。OK。係啦，而家都係等佢出水，有漏水嘅情況咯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咧就 check 下啲水，睇下會唔會流水啦，最重要。
嗱，乾嘅呢啲位摸一摸佢，乾嘅嗯，呢啲位都係啦。好啦，咁前面嗰幾支咧喺前面摸佢啦。嗯，呢啲啦，底啦，乾嘅。呢啲咯，乾嘅。呢度乾嘅。嗯，呢度都乾嘅。呢度都乾嘅。乾啦，乾啦，全部都乾㗎啦。嗯，係啦。OK。好，睇下嗰邊出咗水未先，通常5至10分鐘啦。都冇咁快。冇咁快嘅，嗰個係耐啲。出啦。哦，嗱，見到兩支都開始出緊水，就計20分鐘，係洗埋個 RO 芯同其他芯。嗯，清楚。有少少水出翻嚟。哦，明白。OK，而家咧就熄咗水㗎啦。熄咗水㗎啦。咁等佢漏緊啲先。哦。因為其實條喉入面仲有水嘅。哦。sorry。好啦，咁咧喺漏嘅同時，我哋呢度都唔使搞佢住。嗯。我哋頭先將個1級水改咗上去排咗條喉嘛。係啊。我哋而家要還原翻佢。嗯。嗱，因為點解要還原咧？我哋要試煲水啦。OK。係啦，我好啊哋做個 testing 啦。嗯。咁呢度會有水出嘅，我哋用塊用塊布啦。嗱，所有掹嘢之前一定要熄電掣。咁熄電掣之前熄咗部機先。哦，熄咗個綠色掣先。係啦，跟住就熄電掣。熄電掣。係啦。嗯。因為我哋有水啊嘛，驚佢突然間漏咗啲水落去啲電子嘢度，搞到人哋全屋跳掣就唔好啦。OK，明白。嗱，呢度都照拆，呢個會有水嘅。嗯。但係唔緊要，因為我哋喺高位，所以佢唔會流出嚟。都會最盡。得到最盡。呢個漏水嘅機會係好少嘅。嗯。係啦，因為佢啲水一嚟到呢度，佢就落咗去㗎啦。除非個水箱滿咗啦。嗯。咁佢啲水就會喺度棘住咗。嗯。咁呢邊就係個感應器嚟嘅。嗯。好。嗱，咁我哋頭先就嗰條喉，水箱嗰條喉就大功告成㗎啦，我哋可以收起佢㗎啦。咁有水喎入邊，小心啲㗎。我哋要攞去燉翻少少水。其實我呢條都整得長㗎，其實可以唔使咁長嘅，可以短啲都得。唔好，你有時出差都唔知邊個，每一個屋企都唔同。係㗎，個個人嘅屋企都唔同，有啲就近啲咯。如果裝廚房咪水喉水。嗯。入水位。嗯。跟住經過1芯、2芯、RO 芯。嗯，全部洗晒啦。係啦，全部洗晒啦，跟住落泵，落完個壓縮機，落完泵，跟住咧就過埋其他嗰啲頻譜嘅濾水器。嗯。跟住咧就上去水箱。嗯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重複一個動作，開水喉。哦，開水喉。係啦，嗱，記住開水喉之前咧都係未開電掣㗎。哦。OK，開完水後，我哋開翻。盡可能咧唔好開咁大水，等佢唔好咁大水壓。而家開電掣啦，開咗水喉。咁我哋再打翻著佢。綠色嗰個。係啦，打翻着佢。嗯。好啦，又聽到有聲啦。係。攞部機。水箱上咗水，點為之上咗水啊？水箱上咗水就你會見到啦，入面有水喺入面嘅。熬2毫去識喐嗰啲咧，就係叫水啦。係啦，咁但係我哋要熬大力啲，點解咧？即係好似你去茶樓洗筷子碗。哦，洗機。同你熬一熬佢先。洗機。係啦。哦，洗機嘅程序。係啦。明白。嗱，咁我哋再俾少少時間佢，等佢睇下佢會唔會截到水。嗯，好。係啦，咁我由佢繼續落水就 OK 㗎啦。嗱，而其實咧個泵咧
點樣睇到個泵咧？嗱，我哋個水箱咁咧，其實呢度咧而家算高位㗎啦，唔好俾佢再高，再高咧佢一煲熱水嗰陣時咧，有機會影響到凍水啊。咁而家咧佢就停止咗嘅。咁啊，我試下熬少少俾你睇啦。點解唔可以太滿咧？驚有人碰撞嗰時會流水出嚟。你見唔見到嗰啲水位喐啊？係啦，見到水位嚇，其實都算係高咗少少㗎。而家嚇，咁啊，跟住咧而家就係如果再高咧，就有機會個凍水同個熱水膽做咗個並聯，凍水個位都出埋熱水。OK， 明白。你而家同我做一做嗰個開關熱水。嗱，呢個紅色嘅就係熱水。OK。係啦，咁我哋拍咗佢先。咁我哋留意下指示燈啦。指示燈第一個電源啦，第二個就係加熱，第三個係保溫。保溫就係煲完水之後，你就會 keep 翻住個溫度嘅。咁啊，通常要10分鐘到啦嚇。係啦。我哋試機咧就。而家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試水溫啦。係啦。咁啊，開個熱水。首先我哋開熱水。嗱，因為我哋未試水溫，唔一定要煲到滾嘅。我哋斟啲出嚟。用啲手指 feel 一 feel，同埋俾個戶主 feel 一 feel 啦。有溫度，係暖啲嘅，咁就 OK 㗎啦。OK。咁我哋咧倒咗呢啲熱水啦，我哋要再三確認佢凍水會唔會出埋熱水。係。係啦。咁我哋斟少少，擺啲手指落去，係唔會嘅。OK。係啦。OK。我明白。其實咧，我咧通常咧都叫啲客咧，當佢變咗綠色嗰陣時咧，唔好長期開住綠色，因為長期開住綠色咧，因為佢個儲水箱同嗰個凍水啊，熱水同凍水係黐得好埋㗎，有機會影響咗個凍水啊，變咗熱水咯。咁我成日都教啲客咧。就係最好買個靚嘅水壺。如果你真係想飲頻泡熱水嗰陣時候咧，佢煲滾咗，你揾個壺載起去，咁亦都係一個好嘅方案咯。唔使話成日走去煲啊，撳住佢啊，長期綠燈咧係對個機嘅壽命都損耗嘅。如果我哋識得保養佢咧，對部機嘅壽命咧係會加長咗佢嘅。你見到上面有啲水就好似流。嗱，正常開呢個排水位，佢有一粒綠色嘅膠粒嘅。睇見啦。呢粒綠色膠粒係塞住咗佢先嘅。係啦。咁呢個就係頂住嗰粒綠色膠粒嘅。係。其實就冇壞到嘅，只不過頭先因為佢新機啦，一開嘅時候連粒綠色膠粒都黐埋落嚟啫。而家按翻上去有冇事啊？而家按翻上去。記得扭翻緊啦，唔使好緊嘅，純粹係唔俾佢粒綠色膠粒彈出嚟。OK， 明白。咁我哋再睇睇有冇整濕嗰啲電子嘢，冇咧，我哋轉頭就可以開機封頂、封底、封背板㗎啦。咁就開始 set 翻個戶主想要嘅位啦。OK。我哋咧注意下嗰個開關掣，咁樣咧阿健仔你點整啊？嗱。其實咧，佢個開關掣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度有兩塊嘢，其實應該係頂住開關掣嘅。呢度一塊，後邊有一塊，咁有兩塊。呢塊螺絲批指住呢一塊。我哋將支一字批插落去，撩起佢。咁上下都有嘅。點解咁樣做咧？就係因為佢哋裝機嘅時候，因為人手裝機啦，人手裝機咧，其實佢哋拍咗個掣落去就算㗎。咁佢冇同你整呢一步嘅，佢冇同你鎖死翻個掣。哦，撬開佢先為之鎖死，唔撬咧就唔鎖死。係啦，咁咧就安全好多啦。安全好多啦！你見到拱唔到出嚟嘅。係啦，明白了。係啦，咁如果你整機嘅時候，亦都伸隻手入去嘅時候，呢啲位要注意。